之後就去到 Part B 嘅部分啦。咁今次我哋就係計算個 limit 一減 cosine 8x over 一減 cosine 2x x tends to 0嘅數值啦。咁我哋先將題目抄翻落嚟先。咁我哋就有 limit 咁啊一減 cosine 8x over 一減 cosine 2x 咁啊 x tends to 0。咁啊，我哋會見到啦。咁啊，8x 啦、2x 啦，都係一個 hint 啦，話俾我哋聽咧。其實我哋可以用翻個 double angle formula。咁啊，當我哋用 double angle formula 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將 cosine 變成 sin 二次嘅一啲 pattern 啦。咁當我哋有 sin 二次嘅 pattern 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用翻一啲我哋學過嘅 limit 啦 ，sin x over x tends to 0等於1呢一個嘅 theorem 啦。咁啊，先寫一寫翻出嚟先。咁啊 cosine 2x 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寫翻做一減2 sin 二次 x。咁而 cosine 8x 咧，我哋就係將個 x 咧代做 4x。咁我哋就會有一減2 sin 二次 4x。咁所以第一步，我哋先將一減 cosine 8x 同埋一減 cosine 2x 咧寫翻做一啲 sin 二次嘅 pattern 先。咁我哋就會有 limit x tends to 0，咁啊一減1啦，加2 sin 二次 4x， 咁就 over 一減1之後加2 sin 二次 x 啦。咁啊一減1就 cancel out 啦。咁所以分子分母就係2 sin 二次 4x over 2 sin 二次 x， 咁所以個2咧都會之後咧就會約埋㗎啦。咁成個 limit 我哋就會得出 limit sin 二次 4x， 咁就 over sin 二次 x， 咁啊 x tends to 0。咁啊，其實分子分母各自有二次啦，咁啊其實即係 sin 4x 乘 sin 4x 啦，之後 sin x 乘 sin x 啦喺個分母嗰度，咁啊即係其實我哋有4個expression 乘埋一齊，咁所以我哋拆 limit 嘅時候，某程度好似就拆咗4個，咁可以方便起見咧，其實我哋就將佢二次咁樣諗啦，因為其實都係重複咗啫。咁所以先睇分子嘅部分先，咁我哋可以將佢寫成 limit 嘅 sin 4x， 咁就 over 4x， 咁啊今次就會變成 4x 啦 tends to 0啦，咁我哋就將成嚿嘢二次啦。咁但係某程度我哋就補咗個 4x 喺個分母度啊，咁所以我哋自己咧都要補翻一個喺分子嘅，咁就係 4x 嘅二次，咁就做咗一個無中生有。咁啊繼續咯，咁我哋就會有 limit x tends to 0啦，咁就1 over， 今次就變咗做 sin x over x 啦，咁又係成嚿嘢二次。咁啊，除咗補喺呢個 x 度啦，咁就我哋亦都要乘翻一個 x 俾佢啦。咁啊，拆翻出嚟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乘緊一個1 over x 嘅二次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哋會見到 sin 4x over 4x 呢一個 limit 咧就會 tends to 1啦。咁啊，1 over sin x over x 呢個 limit 咧都係 tends to 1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會有16x 二次，咁就 over x 二次啦。咁啊乘1嘅二次，再乘1嘅二次。咁啊 x 二次 x 二次其實某程度就都係約咗㗎啦。咁最終嘅答案我哋會得出16。咁啊呢條題目就兩個重點啦，一個重點就係我哋要識用個 double angle formula 去轉換翻做一啲 sin 二次嘅 pattern。第二個就係我哋點樣去處理二次啦，係啦，呢度有兩個二次，咁某程度其實我哋可以將成個 limit 咧變成直接二次咗佢。咁啊要識補啊，補翻啲重要嘅嘢俾佢。咁啊最後咧啲 x 二次就會互相約咗，咁啊最後我哋會計到最終嘅答案啦。